歡迎翻嚟深夜睇波團啊！繼續有我卡士帶嚟過一周車路士嘅資訊嘅。上個禮拜咧，對車路士嚟講咧，都係個非常之難捱嘅一個禮拜嚟嘅。無論係球迷又好啦，球員又好啦，我哋嘅教頭羅仙尼亞好啦，甚至咧可能係對我哋嘅管理層甚至係班主嚟講咧，上個禮拜咧都應該係一個非常之難過嘅一個禮拜嚟嘅。咁啊試完啦，咁啊上個禮拜我哋踢咗2場嘅比賽啦。咁啊先係啦，歐聯次回合咁啊我哋主場對住呢個大巴黎嘅。咁啊再之後啦，週末嘅時間咧就翻返去呢個英超嘅賽場，我哋就要作客呢個愛華頓嘅。只不過啦，2場嘅比賽咧唔單止咧輸波，而且咧輸得非常之難睇嘅。咁啊歐聯咧咁啊唔單止唔能夠呢個挽回呢個首回合嘅敗局啦，咁事實上都可以話冇乜可能咁滯噶啦。咁啊只不過啦，去到翻去次回合主場咧，咁啊再一次啊俾大巴黎大刮咗一大巴，輸3-0嘅。咁啊翻到去呢個英超賽場，我哋作下呢個愛華頓咁啊。都叫做啦，咁啊，俾全世界都覺得應該都叫反低嘅時候咧，唔單止反唔到啊，再一次啦，同樣嘅比數，竟然咧係呢個愛華頓咁啊，再一次咁啊3-0咁啊贏咗我哋車路士嘅。咁啊連續2場比賽2場都係輸3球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出邊外媒嘅消息咁啊當然係滿天飛啦，咁啊甚至啦咁啊有外媒先就報道啦，咁啊我哋隊入邊幾個重要嘅球員嘅未來咧，咁啊似乎都有增添咗變數。咁呢一樣嘢咧，就直接影響到我哋管理層，甚至係我哋班主嘅問題嘅。咁啊，等下會再講啦。我哋先翻去睇翻我哋週中我哋主場對住呢個巴黎聖日耳門嘅歐聯次回合賽事，我哋如何咁啊再一次咁啊俾大巴黎完勝咁啊！主場咁啊輸3球，咁當然係一個非常之唔好嘅比數啦。咁啊更加之不幸嘅就係咧，咁啊上個禮拜都講過啦，咁啊賽前嘅咁啊我哋嘅我哋嘅防守嘅中堅分子咁啊隊長啊列斯詹士咁啊呢頭續約咧，嗰頭又再一次咁啊大傷嘅，咁啊腿筋撕裂嘅情況之下咧，咁啊似乎咧呢個賽季剩低嘅時間咧都未必有機會可以再見到佢上場。咁啊呢啲咁嘅時間咁啊重要嘅比賽隊長上唔到場咧，咁啊更加之明顯地凸顯到我哋成隊波個防線同埋呢個嘅最大嘅問題就係咧唔夠穩定性之餘咧冇人壓到場嘅。咁啊簡單講就係咧有咩腰咧真係自亂陣腳嘅。咁所以咧今日睇翻我哋嘅教頭羅仙尼亞咁啊擺個咩陣出嚟主場對住大巴黎嘅。咁啊上個禮拜即係再上一個禮拜咁我哋嘅首回合咁啊，羅斯尼亞咧就唔知發乜神經咧，就擺咗呢個菲入佐贊神咁啊做呢個正選嘅龍門咁啊。今場啦咁啊屌一個禮拜之後咧，咁啊佢自己都心知肚明啦。咁啊菲入佐贊神的確係唔能夠勝任喺呢咁重要嘅賽事，咁啊無啦啦由呢個後備一下就俾佢上咗呢個正選咧，好話唔好聽，咁啊簡直係搞鳩自己嘅啫。咁啊所以啦，咁啊羅伯山提士咁啊再次翻去呢個正選嘅龍門位置嘅。咁只不過啦，好老實講句，有跟開我哋呢個 session 嘅，其實都聽我講唔少，就係山提士又好，菲利佐亞神又好，其實咧都係要派交嘅。咁只不過咧，咁啊羅伯山提士個狀態咧，似乎就好少少。咁啊派交嘅次數咧，就可能會冇咁多。咁但係啦，面對住大巴黎嘅壓迫咧，咁其實咧今場羅伯山提士咧都派咗唔少交嘅。咁啊中堅位置咧，咁啊細查魯巴咁啊搭住呢個哈圖嘅。咁啊因為啦另一個中堅嘅人選咁啊馬杜沙亞咧，咁啊擺咗喺俾我哋嘅教頭羅斯尼亞安排咗喺呢個右閘嘅位置嘅。咁啊左閘位置咧，咁啊繼續係呢個古利拉嘅。咁啊古斯圖咧，咁啊喺呢一場波咧，咁啊再一次啊，咁啊又係呢個受傷嘅原因落唔到場啊嘛。一睇成個龍門加呢個4人嘅防線，
咁樣擺法，咁都好話唔好聽，即係叫做車迷都覺得係都反魂乏術㗎啦。咁啊，中場位置今場咧咁啊擺咗卡斯度搭住呢個安德烈山道士，咁都可以話叫做冇乜選擇下嘅選擇啦。咁啊，羅美奧拉維亞咁啊，始終都係個狀態都係麻麻地啦。咁啊，安佐凡迪斯咁啊要再一次咁啊俾呢個羅斯尼亞咁啊安排出任呢個攻中嘅位置，左右翼位喺呢個巴杜尼圖同埋呢個高爾彭馬支援正箭頭祖奧柏度嘅。咁好話唔好聽啦，之前都有講過嘅，就係羅斯尼亞啱啱上任嘅時候，其實都幾令車迷朋友覺得就係呢位教頭雖然咧就冇乜實際嘅成績可以叫做即係叫做支持佢咁，但係啦咁啊都叫做肯用下啲新人嘅。咁之不過啦，過去呢幾場波咁啊，特別係呢幾個禮拜咧，咁啊似乎啦，咁啊個狀況咧就去咗另一個極端，另一個極端就係咧，好似前場嘅位置幾乎可以話叫做冇乜點變動過嘅人腳嘅配置嘅。咁啊，譬如話咁啊安佐凡迪斯繼續擺咗攻中位啦，咁啊呢個高爾彭馬繼續擺咗喺較為偏右嘅右翼位置啦。咁但係其實一路踢落去好多時候咧，咁啊高爾彭馬都自己會就翻入去中路挨近右邊啲嘅位置嘅。咁啊祖奧柏度啊，咁啊一路都擺咗喺呢個正箭頭嘅位置啦。咁啊其他嘅譬如話卡斯度啊，咁亦都係好似一路都 keep 住喺度出場嘅情況之下咧，咁啊一周雙賽嘅情況，其實再上一個禮拜，我哋主場對住紐卡素嘅時候，其實都已經睇到一個幾明顯嘅狀況，就係我哋嘅球員其實去到下半場開始咧，其實都已經有啲兵疲嘅感覺嘅。咁啊連續幾個禮拜都係一周雙賽，仲要係正選上陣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對住大巴黎嘅壓迫咧，咁啊疲於奔命咁啊喺呢個對住紐卡素嗰場噶嘛，一個好簡單嘅直線就紐卡素就拖穿咗我哋成個防線嘅。咁啊去到啦今場啦，咁啊主場翻去主場對住大巴黎咧，再一次啦俾呢個大巴黎咧，咁啊可以話叫做冚完一巴又一巴嘅狀況嘅。咁啊點解咁講咧？咁啊因為啦，咁啊開賽冇耐，我哋因為壓得太前嘅關係咧，咁啊5分鐘咁啊已經俾大巴黎咁啊一個好簡單嘅攻勢，咁啊已經劏穿咗我哋嘅防線嘅。5分鐘咁啊大巴黎咁啊開個龍門球咧，個波直接咧就飛到去我哋嘅半場位置噶嘛。格魯加球王咁啊卡拉斯費利咧，咁啊攞到個波之後咧，就直接地咁啊向前推進嘅時候咧，先扭過咗我哋今場擺咗喺呢個右閘位置嘅馬馬杜沙亞啦。咁啊明顯地佢係失咗位嘅情況之下咧，咁啊輕鬆地咁啊擺脫咗沙亞嘅攔截之後咧，再輕鬆地一腳就射入咗我哋嘅龍門。咁啊時間咧只係5分鐘，咁啊開波5分鐘咧，咁啊格魯加球王咁啊就為大巴黎咁啊打破咗我哋嘅龍門嘅。咁啊時間只係5分鐘，咁啊亦都可以明顯地睇到啦。咁我哋為咗要盡早挽回翻首回合嘅劣勢，點知咧一下咧就俾大巴黎非常之簡單，由龍門一腳波就去到格魯加球王腳下，再扭過咗沙亞，再射對住山齊士輕鬆地一射，5分鐘我哋已經輸緊0-1嘅。咁啊點不知啦，因為再一次啦禍不單行，15分鐘咁我哋向前進攻嘅時候咧，咁啊去到啱啱過咗中場線嘅位置咧，咁啊我哋嘅球權咧就喺呢個卡斯度腳下嘅時候咧，就俾大巴黎搶咗嘅。咁啊大巴黎搶咗之後咧，就即刻交咗俾喺右邊嘅夏基比一路推進嘅時候，再交翻去中路位置嘅巴高拿。咁啊
非常之輕鬆啦，咁啊射一個掛網死角掛網波，咁啊15分鐘我哋已經落後到2-0，咁好話唔好聽，呢啲時候都叫做可以話宣佈咗我哋出局，一定係出局都成為事實㗎啦。咁啊，睇翻慢鏡重播咧，咁啊喺夏基美傳中俾翻巴高拿喺呢個峨眉月嗰個位置施射嘅時候咧，其實身邊有幾個嘅我哋嘅球員喺度，咁但係咧幾個球員咧都係睇住個波嘅方向，反而就無人看管住巴高拿嘅情況之下咧，咁啊巴高拿真係叫做無人看管嘅情況之下，輕鬆地射一腳掛網嘅死角波，咁啊好話唔好聽，咁啊真係收死咗我哋嘅龍門山齊士嘅。我哋要去到上半場嘅中段22分鐘度咧，先至有一個叫似樣少少嘅攻勢咁啊！喺呢個今場喺右路比較活躍啲嘅居然馬咁啊，攞到個波之後一路推到去呢個禁區外嘅位置，嘗試交翻去遠處嘅祖奧柏度嘅，咁啊只不過啦個波咧就頂得唔係好正，咁喺柱邊出界嘅。咁啊，31分鐘大巴黎再一次咁啊攻破咗我哋大門，咁今次咧巴高拿喺左路一路推到個波之後咧，交翻後俾格魯加球王，再之後咧一個短傳，然後即刻交翻俾撞牆，再嘗試施射嘅時候咧，咁啊越位在先，咁啊叫做個波咧叫入球無效嘅啫。32分鐘咁啊，又一次啦，咁啊簡單直接嘅攻勢，咁啊劏穿咗我哋嘅防線，咁啊巴高拿喺前面攞到個波之後，一路向前推進嘅時候咧，咁啊嘗試射遠處，只不過咧咁啊個角度似乎就麻麻地，咁啊喺呢個柱邊就碌咗出去嘅啫。35分鐘咁啊，大巴黎罕見地有嘅失誤嘅情況之下咧，咁啊俾我哋嘅祖奧柏度咁啊喺前場攞到個球員之後咧，再幾乎單刀嘅情況之下咧，就去到呢個大巴黎嘅龍門，只不過啦貼近呢個底線嘅情況之下咧，角度非常之窄嘅情況之下嘗試施射咧，咁啊都係無功而回，而呢一個機會咧就真係喺成場波嚟講比較上罕見地大巴黎嘅失誤嚟嘅。咁啊，臨完上半場之前，咁啊，居帕馬有一球咁啊，喺攞到個波之後，嘗試喺中路推進，喺幾個大巴黎球員包圍之下咧，都仲可以起到腳。咁啊，只不過啦，角度太過正啦，咁啊，俾大巴黎嘅龍門咁啊，輕鬆地咁啊，叫做撲過出去嘅啫。咁啊，淨係一個上半場，我哋嘅攻勢咧就唔單止係難以組織啦，咁而且咧咁啊都可以把握到進攻嘅起腳嘅攻嘅時機咁啊，反而啦大巴黎就幾球波已經可以打穿咗我哋嘅防線噶嘛，而且上半場已經入咗2球嘅。咁啊咁嘅劣勢之下咧，咁啊都叫做咧，都仲有個下半場啦。咁所以啦，咁啊下半場出翻嚟咧，咁啊先係啦，咁啊我哋嘅教頭羅斯尼亞收起咗呢個今場表現都係麻麻地嘅馬杜沙啊，咁啊換翻個正選嘅右閘出嚟，咁啊我哋嘅小將咁啊阿琴邦嘅，咁啊再之後啦，去到59分鐘一次過換3個人出嚟嘅，收起咗我哋嘅隊長，咁啊今場嘅隊長咁啊安索法蘭迪斯啦，咁啊祖奧柏度啦，同埋高爾爬馬3個今場表現咧都似乎就冇太不特止啦，咁好話唔好聽啦，咁都叫做敗局已定嘅情況之下，不如早少少收起3個主力休息嘅，咁啊換入咗呢個羅貝奧拉維亞啦、戴納啦同埋呢個加拿祖嘅。